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Steven 啊。咁今日咧又同大家嚟到 JW Marriott 呢邊啦。酒店咧呢邊咧啱啱又推出咗個叫 Buffetcation 嘅一個 package。咁首先講咧，其實呢個 package 咧其實都幾簡單嘅。咁最主要咧佢就係包咗1晚嘅房間啦，仲有一個很 lunch 嘅一個自助晚餐啦，同埋第二日朝頭早咧就喺 cafe 嗰邊咧食一個自助早餐嘅喎。房間方面咧，我今日入住咧就係一個海景房啦。其實 JW Marriott 咧大家都知，雖然咧會感覺到呢間房好似有啲年代感啊，譬如你可以見到一啲冷氣啊、電掣啊，或者啲夾萬咧，咁嗰啲咧佢都係會比較有啲舊嘅。咁但係其實 JW 咧本身都唔係走好豪華、好奢侈個路線，咁佢樣樣嘢都嚟得好實在嘅。譬如今次呢間房咧都 keep 得好新淨嘅，啲家私啦、床褥啊、嗰啲櫃啊、門啊，即係仍然咧你見到咧係好企理嘅。咁而且咧從一啲細節位咧都見到咧，其實酒店係不斷咁提升翻佢房裏邊嘅一啲嘅設備啦。咁譬如咧，我見到有藍牙嘅 speaker 啦，亦都見到有好多嘅 USB 位嘅，唔同嘅插電線已經擺咗喺度啦。另外咧就係最難得咧，就係仲有佢亦都有擺一啲浴簾啊，同埋 amenity 嗰啲嘢咧係超級之齊備嘅。整個感覺其實佢都係好舒服啦。咁我嗰間房咧本身因為海景咧就望到去呢一個中環啦，同埋尖沙咀一帶嘅海景。今日咧雖然咧就個天色唔係咁好，咁但係望出去咧其實都係好舒服嘅喎。話到明啦，即係呢一個就係 Buffetcation 啊嘛，咁包咗2餐唔同嘅自助餐咧，咁今次咧就可以去晒 The Lounge 啦。即係我而家呢個位置咧，同埋另外一間咧就喺樓上嘅 cafe 咧，就一次過可以去晒2間唔同嘅餐廳嗰度嘅喎。嗱，今日咧我入住個時間咧就係星期六嘅夜晚啊，咁所以嚟到呢一間 The Lounge 嘅 Dinner Buffet 咧，其實都幾多人㗎嚇。The Lounge 呢邊咧，其實都有一段時間冇嚟，所以今日咧都好緊張咧，想睇佢嘅質素係點啊嚇。嗱，講起呢個自助餐咧，佢有性價比咧，我成日都講係非常之高嘅。咁其實而家好多5星酒店嘅自助晚餐咧，都講緊700、800蚊咧，其實一啲都唔出奇。咁呢一間餐廳其實個自助餐夜晚嚟講，仍然係做緊500幾18蚊。雖然唔係話好多選擇，咁但係全部咧都係重點出擊嘅位嚟嘅喎。啲嘢食咧係譬如一啲嘅咖喱啊、炒粉麵啊嗰啲咁嘅嘢咧，佢知道自己唔係強項嗰啲咧，佢就完全係刪減咗呢啲嘢啦。咁所以對 lunch 呢個 cafe 你可以講係貴精不貴多嘅。咁好啦，咁我介紹自助餐之前，如果大家都中意 staycation 啊或者呢一類型嘅影片嘅睇片咧，記得俾個 like 啦，同埋仲未訂閱嘅，快啲撳個 subscribe 掣啦，同埋多啲 share 俾朋友咯喎。可以咁同大家嘗試下部分嘅一個熱葷啦，即係主菜。咁我喺呢一個碟咧裏邊咧就攞咗個海南雞啦，有自家製燒賣啦，就呢一個鮑魚扣呢個花菇啦，仲有咧就係叉燒啦，當然唔少咧就係嗰個乳鴿。嗱，幾樣嘢咧，首先嗰個乳鴿啦、叉燒同埋海南雞，佢咪一盤噶嘛。咁其實海南雞咧本身我都係好中意食呢一度嘅海南雞啦，因為佢做得好滑啊，同埋我覺得佢切咧，佢唔同其他酒店咁啦，佢係非常之大嚿嘅，同埋佢個雞咧本身係做得好滑嘅。咁佢間唔時咧，你見到嗰個皮咧，其實佢都仲有啫喱狀喺度嘅，咁所以我係特別中意食嘅。即係出邊咧就仲係可以攞咗其他嘅配料啦，甜豉油啊、薑蓉嗰啲都可以喺自己出邊搞噶啦。叉燒啦，嗱叉燒咧其實就係老實講嘅，大家都見到佢係比較乾嘅，即係比較瘦叉嚟嘅，所以咧入口咧就比較鞋啲、比較柴啲嘅。咁但係咧隻乳鴿咧同大家睇下咧，即係乳鴿咧都係好靚嘅，同埋我中意佢呢度咧係炸得係比較乾身啲，個皮咧係可以咧冇咁油，同埋咧有啲咁多嘅少少脆口啦，同埋佢呢隻嘅乳鴿咧係幾油潤下嘅。哇，好大隻啊呢隻！要用個叉先掂啊！其實個肉嗰個位咧，見到都係好柔潤啦，好嫩下嘅。你見咧呢啲位都，哇好味！即係全部都有肉嘅，佢唔係比話你嗰啲即係瘦鴿啊嗰啲咧，佢係啖肉咧食入去咧。自家製燒賣其實就老實講就冇乜特別嘅，但係咧即係起碼你入口咧，佢唔會話好實咁樣，其實可以嘅，都可以接受。咁咧不過咧就另外其中個重頭戲咧就係呢個鮑魚扣呢個花菇，其實佢又好入味嘅呢一隻鮑魚，咁我都真係食過幾次嘅呢隻鮑魚，同埋咧佢每一隻鮑魚咧佢唔會話好細嘅，因為我近排大家如果睇我其他片都知，我見過食過一啲手指甲咁大細嘅鮑魚啦，就好灰嘅心情。
對於呢一個 lunch， 其實佢嗰個熱葷主菜咧，都可以講咧，我覺得佢真係冇乜失手嘅。即係我食咁多次嚟講，佢啲熱葷仍然都係可以保持到嗰個水準，同埋啲花菇都係咁厚咁大隻嘅喎，幾肥大！你睇下呢啲咁嘅冬菇，好有質感嘅，即係你食入口呢啲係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係兩款咧都係重頭戲嘅海鮮啦，呢度包括咧一個鮮貝，同埋一個咧，佢而家做咗一個咧就係黑椒，即係好似新加坡嘅胡椒炒蟹。咁呢一個咧，我首先試過嗰個鮮貝啦。咁其實佢嘅上面咧就係超多嘅蒜蓉喺上面，佢見到係好香口嘅。咁同埋咧，成隻嘅元貝啦，即使佢係蒸完之後咧，仍然咧係咁巨型嘅，至咧加埋呢個蒜蓉咧，呢一個方程式其實都係一般基本嚟咧，其實都冇得點輸噶啦，即係其實係呢一個 combination。就算你譬如你西貢嗰啲海鮮街，其實都係咁樣做法，因為佢蒜蓉咧，佢磨得好幼滑啊，個肉質咧都係好 firm、好緊緻一下嘅。咁另外胡椒炒蟹方面咧，其實佢都係大隻㗎啦。咁其實佢一兜咧，佢唔係能夠擺到好多，大概係2隻到。咁佢呢個蟹肉咧，我即刻試下，咁佢好香口嘅。本身黑椒嘅味道咧，不嬲都係即係好搶嘅，即係好野味嗰隻嚟嘅。哇！佢個味道咧都幾辣嘅，其實呢啲黑椒味幾出嘅。我覺得佢可能蟹肉嗰度咧就唔係話即係好新鮮，即係超級新鮮、好彈嗰隻啦。比較腍身少，好新鮮嗰隻蟹肉咧係好彈牙，一疏疏嗰隻，佢就未去到嗰度嘅。直接咧攞咗呢個蟹蓋啦，因為我見咧都好吸引，佢裏邊咧都幾多膏下嘅，咁好甘啊個蟹膏 ，OK 喎。新鮮嘅程度咧就未去到話真係超級一疏疏嘅情況啦，咁但係本身佢個蟹咧本身都係鮮甜嘅，同埋再加埋佢本身黑椒個味道咧，我都覺得係幾突出啊，好香口、好野味嗰隻嚟嘅。其實嗱，講起呢個任飲嘅 package，200零蚊咧就可以飲到紅酒、白酒啦，係仲有一隻咧就係 sparkling wine，即係氣酒咁啦。咁其實我今日咧主打咧就係氣酒同埋一個紅酒。咁個紅酒咧，其實我覺得有啲驚喜，因為佢唔係話好澀啊，一隻比較新啲嘅智利紅酒。咁但係佢入口咧，其實係比較 full body 一啲嘅。佢有4款唔同嘅一個刺身啊，其實同埋頭盤啊、壽司嗰啲。老實講，呢度咧一向咧都唔係話佢哋嘅強項嚟嘅。頭盤啊、沙律嗰啲咧，其實我覺得咧就可以，你中意咧就可以食啲啦。咁但係今日我發現咗一款咧，佢有一個嘅帶子嘅刺身，咁好似咧都係 OK 喎。咁呢個帶子咧，其實佢嗰個質地咧睇上去咧都幾靚嘅，嗰個色澤咧幾對版啦，同埋佢嘅表面咧都係有啲嘅柔潤嘅光澤喺度嘅呢個刺身。鮮甜質地啊，的咁多黏口。呢隻帶子好似我上一次好似未有嘅，咁但係今次呢隻帶子係唔錯喎呢隻。就係凍海鮮，佢唔係咁多嘅，熟蝦啦，同埋一隻青口嘅啫。凍嘅熟蝦咧，咁佢係唔會好細嘅，同埋個蝦頭咧都有的咁多膏啦叫。呢隻蝦咧，其實佢係雖然係凍嘅熟蝦啦，但係佢係有的咁多嘅蝦味。咁啊，比一般酒店好嘅，咁同埋佢唔係咁多雪藏味啦。嗱，呢度仲有個片皮鴨啦，就係頭先師傅咧即場片出嚟。跟住咧就幫你搽啲醬汁啊，同埋包好佢嘅。個片皮鴨咧睇個樣有啲乾，但係咧食入口咧嗰個油分咧幾高喎，呢個熱嘅主菜啦，包括佢呢個而家製嘅，佢都包得好脹卜卜嘅。裏邊嗰個餡料啦係幾爆棚一下嘅。呢度咧就係燒牛肉同埋燒羊架啦。咁個羊其實咧，我見師傅切出嚟嗰時咧，其實咧見到肉質都係好嫩嘅。你見咧佢肉其實係好細嚿嘅啫喎，呢一隻咁嘅羊。咁同埋咧，佢係中間咧夾雜住少少嘅脂肪啦，你感覺到咧其實佢係幾嫩嘅，即係啲羊仔骨嗰啲嘅羊仔肉啊咁樣嘅。咁個顏色咧，其實今日咧佢就好好喎，佢又冇燒得話過咗火啊，或者係太乾啊咁樣嘅。咁佢今日咧都算係掌握得係唔錯噶啦。羊肉咧個質地咧幾嫩嘅。嗰個肉質咧，都幾柔潤啦，同埋唔會話好乾柴嗰隻咁樣嚟嘅，其實都係 O K。佢中間呢度咧仲有啲羊嘅油脂
其實個羊個騷味咧，同埋個羊香味就喺呢度出嚟。咁我覺得佢呢一隻咧幾嫩啊！另外一款咧就係燒牛肉，亦都係可以啊。其實有好多時咧，呢啲牛肉咧，你從嗰個顏色咧，你都分辨到其實嗰個肉質啊、個鮮嫩嘅程度㗎啦。其實佢今日咧都係真係掌握得唔錯啊，因為始終咧係有太陽燈去照住嗰啲肉咧，佢唔多唔少咧都會有啲乾嘅。但係佢今日嚟講咧，算係合格㗎啦。我覺得係可接受嘅，佢有少少嘅肉香味俾到你。但係咧，如果相對頭先個羊架，我一定係揀羊肉喎。咁同埋咧，大家要留意，我就完全冇加任何醬汁去食喎。我係淨係食佢燒牛肉嘅啫喎，就食得出佢原味係點嘅情況啦。我覺得 OK 嘅，真係要夾住少少咧，即係好邪惡嘅油脂一齊食咧，就會更加好嘅。個肉味咧會更加出。仲有一款咧，就係一個中湯。佢呢一款中湯咧，其實我每次嚟到咧都起碼飲幾碗。咁我再不起啲料咧，佢原來係有啲豬肉啦、瘦肉啦，有啲乾瑤柱啊、杞子咁啊。其實係味道咧係相當之濃郁嘅，仲有啲咁多嘅藥材味咧，你感覺佢唔會話太油啊。因為我見到咧師傅原來喺後邊咧，佢攞個隔油壺咧係專登隔晒啲油咧，先擺翻落嗰個大嗰個湯碗嗰度俾大家去拔個油分啦。同埋飲落去咧係好清甜，唔錯嘅。嗱好啦，最後咧就同大家咧食幾款嘅甜品啦。其實佢其實出邊咧就好靚嘅，有一個嘅位置咧就係喺我哋張台嘅後邊咧，佢本身咧就有一個好大嘅甜品區。咁呢一度咧就有好多唔同嘅蛋糕啦、cupcake 啊、生果啊。咁佢仲有咧就係 Häagen-Dazs 嘅雪糕啦，所以仲有幾款嘅。咁今日咧就終於見到佢嗰個軟雪糕機咧，足咧就有3種口味嘅。咁所以其實甜品咧都個種類咧都係幾齊嘅。咁我今日咧就揀咗幾樣啦，包括呢個一個朱古力嘅 mousse cake 啦，同埋一隻嘅日本嘅 cheese cake。咁兩隻嚟講咧都係非常之輕盈嘅，同埋我覺得佢比較好味啲咧就係嗰個日本個 cheese cake 啦。因為其實我本身都幾中意食 cheese cake 嘅，咁一來咧佢呢度咧就有隻美式嘅 cheese cake 啦，我隻鹽佢漏得滯，咁但係佢一個日本嘅 cheese cake 咧，食完咁多嘢之後咧，食呢個日本 cheese cake 咧，好輕盈嘅，但個芝士味咧都係好濃郁，咁所以咧特別適合食完大餐之後食啦。其實朱古力嘅 mousse cake 咧，其實嗰個質地咧都係好滑嘅，可能咧我感覺到咧，即係佢個糖分唔係落咁多，即係白砂糖啊嗰啲咧，佢係落得比較偏少啲嘅，咁所以你入口咧，同埋個味道咧就感覺上冇咁 heavy 啦。食完之後你都覺得係唔會話太有呢個罪惡感嘅。其實我覺得係都幾好嘅。嗱，我今日咧成個嘅 dinner buffet 咧，即係 lunch 呢邊咧，我覺得佢嘢食種類咧大致上嚟講咧，其實佢都係保持到，即係佢係比幾平均，同埋質素咧佢係一路都咁平穩嘅。熱葷啦、熟食嗰邊係特別好嘅。個乳膠咧佢唔係太乾啦，另外佢亦都有呢個嘅鮑魚啦，都唔錯。亦都有胡椒蟹啦，雖然佢味道咧比較搶口多啲，椒嗰個味道咧其實係幾香口惹味嘅。咁其實 JW Lounge 其實佢都唔係話特別強項喺呢個刺身啊、壽司啊嗰啲咁樣啦。咁所以嚟到咧，其實喺重點出擊咧，當住嗰幾樣嘢咧，你一定回本咁滯嘅啦。好老實講，我嚟咁多次啦，我呢度嘅 staff 嗰個服務咧，我都係覺得係相當之唔錯，因為佢哋咧啲嘢又跟得足啦，同埋咧佢哋啲 staff 咧就好醒目嘅，即係一見到啲碟啊換碟速度非常之快嘅。我覺得呢個 lounge 我係個零兩個月咧，我都會過嚟呢邊食下咁樣。咁呢個dinner buffet 咧，其實介紹咗就差唔多嚟到呢度啊。咁聽日朝頭早我就會食第二餐咧，就係上去上面嘅 JW 咖啡咧自助早餐，冇錯啊，就會食。時間係特別長嘅，佢係去到11點都仲有得食嘅。咁如果你話晏啲起身啊，9點啊、10點啦，其實你食呢一個咧，你當一個lunch buffet食咧，其實都係真係夠晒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瞓一個好嘅覺之後咧，聽日朝頭早再同大家睇下呢一個嘅 JW Cafe 嘅自助早餐有啲咩食啊！喂。
咁啊，又嚟到早餐嘅時間啦！咁朝頭早咧，我哋就落咗嚟呢個 JW Cafe 度咧食一個自助早餐。不過 JW Cafe 呢間餐廳咧，其實出名咧就係佢嘅質素穩定啦，同埋選擇個款式係特別多嘅。咁我今日嚟到咧，其實都見到佢咧就分主要咧都係中西式兩款嘢啦。有部分咧熱嘅食物咧都係喺下午茶嗰邊咧都會出現到嘅，即係譬如一啲嘅點心啊，係 Tea Buffet 咧都會有做嘅。咁同埋呢間餐廳咧，其實佢本身都係做 lunch buffet 啦、tea buffet 啦、dinner buffet 啦，同埋 breakfast buffet， 可以講話係一個自助餐專家嚟嘅。咁平時 book 位咧都係超級之難嘅呢間餐廳。咁啊，尋晚喺下邊食完咧，朝頭早就可以嚟呢一間餐廳咧度試下嘅。今日見到咧，其實有幾樣嘢幾特別嘅。咁我見到咧就係有一個飲品啦，就係西瓜水啦，咁都係比較少見啲，係非常之嗰個味道係好 fresh， 覺得佢做得幾好。今朝頭早咧就係嗰個牛肉啦，咁個牛肉球咧就好滑嘅，咁裏邊有啲芫茜、有啲馬蹄啊，誠意十足嘅。咁啊，仲有啲嘅粉麵啊、腸粉啊，同埋燒賣咁樣嘅。咁呢幾款嘢其實成日都會喺呢度出現嘅。出面咧除咗有奄列啦、煎蛋之外咧，其實咧佢都仲可以大家嗌呢個 Egg Benedict 嘅，現場即刻整俾你啦。咁佢呢一個 Egg Benedict 咧都做得幾好嘅，幾好食嘅。咁上面嗰啲蛋黃醬咧都好幼滑嘅，我覺得。嗱，講翻咁呢個 package 咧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呢個一學兩食嘅呢個 package 咧，其實都可以喺官網嗰度揾到佢呢個 package 咧，就2400幾蚊咧就包咗自助晚餐啦、自助嘅早餐啦，咁另外咧亦都喺晚餐嗰度包咗一支嘅汽酒啦。咁其他嘅酒店設施包括泳池啊同埋健身室咧，都係全部都係開放嘅。咁啊〜一夜輕輕鬆鬆食下自助餐，令到自己咧係 lay back 一下放鬆一下咧，其實都係因為佢嘅地方咧就比較市中心啲啦，其實亦都係比較方便嘅。咁如果有興趣咧，不妨喺 info box 度咧可以撳入嗰條 link 度再睇一睇咯。好啦，今日咧就同大家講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都中意啦，記得訂閱啦，同埋睇完片俾個 like 啦 ，share 俾你嘅朋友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